No！我影咗廣福村。特別班次值得。咁全程過嚟都係廣福村，過到呢度。唔係，全程過到嚟係冇廣播嘅。壞，即係而家都壞咯。可惜。這是可惜。今日真係特別。警察上門。警察上門，俾身後唔帶，身後我先帶。各位乘客，附近乘客感應該是一個汽車表現。本班車將由菜環開往長沙灣，中途將冇廣播，提示各位乘客唔好落車，祝各位旅途愉快。Dear passenger, on behalf of Kowloon Motor Bus Company, I would like to welcome you on board our number 72 to Changsha Wan. Further announcements will not be made as we approach various midway bus stops. It is our pleasure to have you on board, and we wish you a pleasant journey. 快回乘坐九龙巴士公司72线，本班车将由太和开往长沙湾，中途将没有广播。各位，下一站係平安里。The next stop is 平安里。下一站是平安里。請緊握扶手。各位，下一站係Please hold the handrail。請持啱啱嚟嗰時真係冇廣播，先生。有去到嗰個唔知咩乜雅苑嗰個，哦，即係嗰度冇。即係冇啦，OK。明白。各位乘客，歡迎收睇今集嘅乘車。第一站係大埔文娛中心。鰻魚中心。The next stop is Taito Civic Center。72。下一站是大埔文娛中心。請緊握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請持握扶手。邊個落車？真係有人。2蚊行。政府津貼9蚊。
喂，74A 啊！咦，真係雙層74A 喎。係啊。撞到。嘉義。呢啲好似 OMSI 嗰啲客。都有十幾個，唔錯。收益30蚊。要唔要免費觀劇？唔使啊，唔使觀。之後我都係帶部高普出嚟。嚇！你有高普㗎？我有啊，高普翻追。哎呀，好心你買部256G 嘅機啦，64G。我冇啊，冇錢啊！高普嗰個我有得拆㗎嘛。哎呀，塞車㗎！搞到我嘅行機時間上成10分鐘。以上。喂，點啊？有冇翻工啊？有翻工話你今日唔翻工嘅咧，又塞嘅攞爛底啦。哦 ，no 紅燈。做嘢啦，咁緊要嘅嘢都嚟上呢度。當影到叉叉院嗰陣，我要遞部機過去窗邊。你聽日有放假，放2日啊？哇，咁好嘅你哋真係。而家翻公司咯，啱啱搞完銀行啲嘢，而家翻去咯。啊！而家大。啱啱長沙灣搭過嚟幾多個鐘？1個鐘。唔記得。冇人叫貨添啊！今日就叫咗嗰個啊，好似都1個鐘個半。啊，記得啦！我10分上車，10:10。快咯！係咯，成1個鐘到啦。係啊，要做定啲嘢啦，唔好開張冇嘢用，冇嘢用啊！你啱瞓醒覺啊？係啊，瞓下先啦你啊！我聽日幫你叫2樣嘢啦嚇，1件牛腩，2件排骨粒。好啦 ，OK 好。係啦，拜拜。The next stop is Quanfoot Road, Bus Interchange, Holholm Street. 下一站是广福道转车站宝江街。點解好似又係呢架嘅？各位乘客，請盡量行入車廂，多謝合作。Dear passengers, please move inside bus compartment. 各位乘客，请尽量行入车厢，多谢合作。哦。啱拎啲固體我想影個電台喺度。哦，而家你咁得閒？
你四面都要啊。係啊，係咯。我想得34X 過嚟，但係算數。都知佢點有入班遲。遲到。係冇錯。你唔好歧視我嘅72啦，又話仲喺九龍，多餘觀眾。我阿媽話：如果歷史唔合格嘅話，佢以後都唔俾我。歷史唔合格以後唔俾出卷，有啲恐怖。合格20。呢啲個鏡頭可唔可以黐？都黐咗。我冇黐啊！你下個站落車睇之後再上返嚟。你黐線啦！你司機俾咩？唔俾。係喎。再俾錢啫。我唔爭錢啊，但咩好？多謝。咁我轉返去搭278。多謝。你收皮啦。MIGA。下一站係運頭角里。Next stop is 拉住。咁樣影啦，今次。點解要咁上啊？因為我裝咗下防一偷窺站網啦嘛，是運頭角里。我睇唔到嘢啊嘛，你咁樣睇啦。好辛苦，咁樣咯。巴士即將埋站，請緊握扶手。唔係你俾啊，你俾啊。呢邊。幫我連埋過去嘅。巴士即將埋站，請緊握扶手。我唔整佢，我都算。阿生你電量好低。我有充電寶，我充電頭好好。嗱，搞掂啦。咁樣。我都係咁樣噶咋，其實。哇！對面嗰架51咩？唔係521咩？咁樣咩？其實幾好。都睇到，都唔係防偷窺嚟嘅。咁我嚟睇就梗係啦，正常咁樣就睇唔到。呢個521咩嚟嘅咧？52105。我係 GNG。過埋呢個站開始就會見到啦。使唔使咁低啊？你個電話？嚇？哇！係督察。趕安全行駛啊！佢叫你邊度啊？死主人！提住啲司機安全行駛啊！王子出事，我開始呢度嘅。下一站係安達臣總站。你收皮。係廣福村。有撳掣嘅有撳。Oh no！我要移個電話落窗邊。我撳走咗。哇！仲有排搞喎，真係慘啊！大家自大。我哋都幾年，而家兜路，俾我。最主要都係影呢段啫嘛。係啊。啱啱嗰段都
都唔係好兜路啫嘛，只係補咗個站咗先。冇去邊個啊？廣福村啱啱唔停啊嘛。啊係啊，同埋而家個廣播又壞咗啦。邊邊係啊？佢 stop 咗就可能咁多停止就。唔係啊，頭先去咗嗰個叉叉雅苑，之後下一站廣福村嗰陣都係咁，之後從此都冇廣播啦。做嘛？佢而家兜個大圈要喺大埔中心嗰度上啊！以前唔係咁行㗎。嗰個小包啲奇怪，但係一間仲要行吐露港啊！又要兜嗰個優叉嚟。各位乘客，因特別交通措施，現需改道行駛，不便之處，敬請原諒。Dear passengers, this bus will be temporarily diverted because of special traffic arrangements. We regret for any inconvenience caused. 各位乘客，因特別交通措施，現需改道行駛，不便之處，敬請原諒。冇嘢好講，蟲仔原料網台，所以冇壞到根本就。只不過跳咗係幾個站。各位乘客，由於交通改道，本班車上受你好，員工運到發作過園。巴士站已臨時遷移或取消，不便之處敬請原諒。Dear passengers, when traffic diverses, 我諗應該咁長嘅話我唔知咧，你個機係受唔到嘅。上一個站到下一個站。你應該 delete 嗰個 QQ 啊。 QQ 有用啊！ QQ 有咩用？我同班 friend 講嘢，用咩？應該冇用啊。因為我 MTL mod 要用到哦，你入 QQ 社群咋？唔 MTL 係 mod。哦，你入 MTL 我社群咋？我啲地圖mod 仲有。轉得如果轉紅燈嘅話，投成數。小心呢啲車，呢啲車最容易中意 cut 線。邊啲？呢啲打線。好趕啊！呢個時期放工。嗱，如果紅燈嘅話，炒數你啊！呢個 Blue Tap 係新買嘅，好穩固。頭先喺日本城買嘅。下一站係綠蔭山莊。The next stop is Deer Hill Bay。下一站是綠蔭山莊。請緊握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請緊握扶手。
將條片導出嚟，又要時間。然之後導長咩啊？導片導出嚟，然之後又要剪咧，又要加速減速嗰啲效果咧。點解？哦，你用條線插喺個電腦個冇錯 motherboard 咪得咯。唔係我有做，你個電腦 Apple 㗎？我電腦電話唔係，佢有個 app 係專門 AirDrop 啲文件過去嘅，係 AirDrop 佢過去，然之後佢剪。好聰明嘅。哇！咩啊？就我翻到去，除咗搞呢條片原速冇剪接之外，我仲要加個 PG 家長指引。其實冇乜把小限嘅，佢粗魯狂。而家馬騮山會堂嗰度啦，好解啊！會食蝦哦，521咩咧？擺街喎，521哦，最新出牌嘅喎。快車點解佢做？今次好玩。有彩蛋啊！有彩蛋。笑死！改到咗條枝啊，仲要話，仲要擺套路講。仲要成班行街添。RYP WS 6098 11月至12月。一日咋？今日第1號咋？仲係都唔知出咗幾多日。 3日，3、4日到咯。今日行完一架車擺街，真係我哋成包多得你唔少，唔使4日擔啲平時嘅車攞出嚟。咦，嗰架係咪5108嚟㗎？好晒啊！煩啊！呢個時間12點啊！你睇下嗰架係咪5108嚟？幾次喎？你拆晒啲網絡前邊仲見到有網嗰啲，係咪2108嚟㗎？好似係啊！哇！係啊係啊係冇錯。 W 有2個彩蛋， 2108拍咗喺度用啦。轉咗都上橋。哇哇哇哇！話咩啊？佢整埋啲故事啊！係啊，我知啊。驚啲事行錯。呢個係咁睇都唔知迴旋處。似
OVO 旋村，你睇下迴旋處邊度有個巴士站？好聰明啊！呢、個設計。第二個、第三個。冇錯，喺呢度上98。13一定要12點半得。我話我遲放12點半先得。哈哈。呢個咩總站嚟㗎？白石唔係咯，白石角98同埋嗰度。喺呢度上係啫，呢度。嗰度我唔知，嗰度。呢個幽景嚟㗎喎。唔喺度，呢度係入去嗰度咩？呢度飛啦。好。幽景係。頭先有冇告示啊？有。第幾個告示？4，第4個站嘅告示。點解會堆巴士喺度嘅？啲乘客都哇！有巴士嘅。我覺得呢度應該加翻個臨時站都好。多翻下啊嘛，順便。應該喺度靜好多。呢度正常冇車會行嘅，之前講過啦。可能係因為打燈神。啲巴士都唔會咁行，都冇嗰條線係咁行嘅，真係。呢度應該加翻個臨時站。唔使，呢度唔使，冇必要。有一次親眼，呢度我記得啦，搭地鐵搭火車冇過。臨時站。食屎啊！你有人會搭？行山嗰啲。行山我都唔會喺呢度行啦。呢個有必要加臨時站。呢個有必要，呢個都有必要。點解有架巴士行嘅？豪宅嚟㗎喎！哇！笑咩？啲線都落巴士。得。唉，出去咯。瞭望你，哇！好啦。第5個告示。終於翻到去啦。嗰個站被拋棄了，嗰個站被拋棄了。松叉仔瞭望台被拋棄。我記得下一站係613站。乘客終於有車啦！停咗4日，終於有巴士到。等咗5個工作日，終於有巴士。好，準備可以 cut 機啦。你 cut 咯。唔好撳啊！我勸你。哇！爭啲第2單啊！哇！ The next stop is Chongqing Town. 菜蛋3。下一站是真主堂。Please
時候 cut 機啦。你今係時候，笑死！借個叉電俾我一陣，一間要翻過斜雲還俾你。偷用咗幾多 G 先呢？起碼1啦。冇用過，用咗1 G 啫。嗯。好啲。 1KB 啊？ 1 G。嚇？頭先有改到嘅咩？唔覺喎。頭先唔覺佢呢度有改到。1.43 G。我呢度拋棄張樹灘。喂，前面有臨時站。啊係喎。呢度好生嘅呢度。我想講頭先搭回程嗰快到尾。估睇使唔使俾翻頭你？先搭去程嗰度估睇使唔使俾翻你啊？唔使，你喎。咁我掉咗佢啦，你間房先 O 之後。 K O K。下一站是大湖尾，你都充咗10度電，有啲請緊握扶手，請扶着hand，請緊握扶手。而家12點半落到去新城市啦，得啦。點解呢度都要搞個立法會選舉咧？下一站係赤泥坪。The next stop is 赤泥坪。歡迎再臨大埔。下一站是赤泥坪，请紧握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请扶差異改造版，你 send 去邊啊？改造你 send 係粉絲吹啊冇第二個。下一站係中文大學。 ？Chinese 你冇資格問 The next stop is Chinese。 Chinese University。乘客會事呢種有事。等咗6個工作日啊！呢個站。下一站是中文大學，請緊握扶手，喂喂，俾個請電話 hold the handrail，打打啦請緊握扶，Q 打電 Q 話。喂，費事。係問打俾邊個？我阿婆咯。你阿婆上嚟會啊？喂你問題係唔寫我唔咁樣講啦。喂一陣間咧就喺咪度？係崇經學院。The next stop is Chongqing College。胸肌 College。下一站是崇基學院，請緊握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請緊握扶手。啱啱嗰架幾多號啊？嗰架巴士係邊架啱啱食飯物街嗰架。 ？52146 OK。 WS 6098。啊，下一站係麗平路。The next stop is Lighting Road。大公路。大公路。下一站是立平路。你有 send 俾邊度啊？巴士鐵路冇區。哦，我見到，我見到。Please hold the handrail，請緊握扶手。感嘆好，今次真係離譜。唉，可以退役啦，我相信。唔使3唔使4日，已經可以拎去劏車場賣。水滾啊！下一站係九肚山路。我所以今日冇打第二個，如果我應該用第二個補嗰啲。 Taotosan Road。下一站是九肚山路，哦，原來今日行 B8啊！請緊握扶手好慘。 ，Hold the handrail，請緊握扶手。驚死啲人行錯路。喂，先生，可唔可以俾部電話我打啫？Please，冇冇。 please。
咪大波步啦，下次我自己我冇錢啊！和沙村，用133嚟打。金华和汉北，弄 Nokia 前景133打唔打到㗎？你私人電話？咩133？私人電話你打唔打到㗎？佢聽唔聽到㗎？聽唔聽㗎？呢個呢個我而家撳133即係私人電話，佢會唔會聽㗎私人電話？唔知。咁你試下，我想睇。撳你個 number 落去，睇下有啲人咩啦。阿婆，冇嘢啊，錄緊影啊！我而家下一站和赤村。係啊。好啦，拜拜。真係撳咗。真係得喎。我咪話啦，得啦，移咗佢先呢個。刪除。得刪除咗。我唔想知你嘅電話號碼打嚟。多謝你嘅。999。和斜6分鐘啊！過斜係2分鐘。哦。專業教育。IVE。下一站係落路下。79又係咩嘢嚟㗎89改到咯，又係。我話52係咩？5132。睇相啦。哇！900。賣晒廣告啦，900。琴日嗰啲下邊啊，或者下邊都冇講過你都，一站都冇。松園仔瞭望台。被拋棄了。算啦，原來覺得好停，跌咗算啦。你應該有2個站。你原先就沙田大會堂咁到咯。The next stop is Let Moon Estate. 沙田
會堂。The next stop is Sha Tin Town Hall。拜拜。啊，下一站是沙田大會堂。唉，舊出嚟 X 畫到呢度冇喎。請緊一條陣間有碌山道啊，請緊握扶手。碌大埔道，拜拜。啊，大個度出睇，其他我都睇完咗，即係有得大個咗。Please hold the handrail. 请紧握扶手。
hold the handrail，请紧握扶手。
活街。The next stop is Camp Street. 下一站是营盘街。請緊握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 請緊握扶手。我似係一個催化劑嘅，如果唔係嘅咧，都可以買到個心，買到個心。生嗰次 cancer， 生嗰次哇，黐線嘅，巴麻嚟啊，巴麻好多，打咩啊嘛？打肺炎，打嗰啲消化，消化藥，加錢。Winlow Street. 下一站是永隆街。請緊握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 請緊握扶手。The next stop is Yunchao Shopping Center. 下一站是元州商场。前往蘇屋村嘅乘客，請在此站落車。Passengers going to So Uk Estate, please alight at this stop.
前往租屋村的乘客，请在此站下车。请赶紧口条。Please hold the handrail. 请紧握扶手。The next stop is Changsha Wanpao。下一站是长沙湾境。请赶紧请调。Please hold the handrail。请紧握扶手。
紧握扶手。Bus Terminal。下一站是长沙湾巴士总站。請緊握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請緊握扶手。Traveling on our route number 72。各位乘客，本班车已经到达长沙湾，请各位乘客下车。多谢乘坐72